多人咧就我諗呢個範圍嘅一半就嘗試去從一個大嘅理解咯。咁啊，嘗試嘅第一屆就慢慢開始改變新條出嚟。咁我第一條過圖就呢條。呢個嗱，呢個點解會一個等頭咧？我再解釋俾你聽啦。咁我哋呢條第一條個頭柱就係呢條個頭柱啦。咁我就喺中位啦，就落翻嚟。我哋首先就度咗條，因為邊個位我哋有我哋嘅方法去維護啦㗎，我哋可以叫彈牆。所以咁啊，到先好似嗰啲類似我哋去燒烤啊、間條就可以同起咗，跟住我哋咪跟翻去兩幅，逐幅一幅排。首先呢幅啊，呢幅喺呢個頭度嘅，就做嗰條，就跟住咧就做呢個我哋嗰個即係圖啦，我哋嘅圖啦，就搭咗呢幅排出嚟，就穩固咗呢幅排，就度咗準確，就一幅就向海邊啊平地嗰邊行，咁啊成為一個係啦，冇錯啦，咁啊成為一個首先嘅最基本嘅地盤架構咯，即係底座地盤架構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跟住唔係咁簡單喎，做咗個外形之後，跟住我哋會做啲對龍啦，因為我哋要承受過百人嘅力度，跟住去上面做啲杉木，就加啲裝飾力同埋，因為我哋嗰陣有嗰個杉木㗎嘛，我哋要做啲所有做嗰啲杉木，嗰啲我哋嘅做裝飾係啦，就整翻佢，跟住去做環身直身啊，打翻啲環身加重環身力。發身上去支持個環身嘅環身，因為點解你記咗一樣嘢？人行嘅力度啊，每一個人行都會承喺個地盤都會承受到嘅。過百人去行咧，個力度就好大力㗎。即係你試下攞個木板一齊行上去，個木板就喐得好滯，即係每人一度力㗎，但係過百喺上面行咧，個力度就好大，所以我哋都要計翻數。所以我哋打身上個密度就好高㗎。即係每一幅我哋都會打，即係冇頭嗰個力度係分散咗，唔好影響佢嘅力度。即係以前咧，我哋做咧個現象係冇咁多嘅，即係後邊跟住我哋再研究出嚟咧，希望個力度喺邊個位，因為始終咧我哋嘅力度係一定向海呢邊發展嘅。個力度啊，佢一路向下壓，佢唔會向表㗎，一定係個力度就向海呢邊指出嚟，所以咧我哋就兩倍力向右。一半嚟兩出，就做呢個力度效果啦。所以咧。